G 暗花特別版白蛇上身。雷諾除咗未驚同 Kiro 出名，最近新翻嘅 Tringo 都好特別，佢以立版 Tringo RS 為藍本，改裝成 Gordini 特別版，除車身採用主題藍色外，仲加入咗好多醒神白色級飾，好似頭唇、側鏡同尾翼等。你睇呢兩條車花，由頭拉到落尾，成架 GT 跑車咁啊！仲暗藏 G 字蛇紋，蛇鏈影晒景啊！加埋4條銀藍雙色鈴，好搶眼啫。內籠都充滿 Gordini style， 用咗好多藍色點綴車廂。我最中意佢個特大天窗啊！咁細架車居然有個天幕喺頭頂，開揚感好足啊！雖然冇turbo幫拖，不過副 1.6 公升直四軌，經調校後馬力都有成133匹，而且車身輕巧靈活，拖波 keep 轉數好好玩啊！但係只得棍波版咋，要有2號牌先揸得啊！